驚啊！燒鵝欄啊！所以你放緊呢個咩嚟㗎？知啊，你介紹下先得㗎。哇！好啦。
媽咪一齊啊！準備1，喂，你咁快行我都未影，我都唔知你哋做乜嘢。乜都影你唔到，唔係啊嘛？哇！呢個會白一聲㗎，我走唔切㗎。哇！你唔出聲添喎，自己走先喎。哇哇哇！好，準備，Kitty再嚟個。準備，冇晒啦。阿哥有冇啊？冇嘢㗎。哇！佢咯，呢個一下㗎啦。喂，呢個好似好大聲㗎喎，唔係啊嘛？呢個好似有標咁樣㗎喎頭先。去第二個位咪得咯。哇！細佬好定喎，哇哇哇哇！呢個比較衝動。
好，細佬，擺呢度啊！你嘅心地幾唔好？啊，呢個細仔嚟嘅呢個。有風吹翻落地下啊！我哋做咩縮到咁樣嘅？要8米啊！咁你唔好擺喺我8米內咪得咯。喂，阿哥，我同你呢度影張相先，喂。喂。喂，等先，咁幫我唔該喎。喂，唔係。喂，你揸住呢嚿嘢，我再同你影張相先啦，喂。係咯。喂，快啲啊，喂，快啲。你喺好啊，佬。散咗啦，入唔到㗎喂，我唔知得唔得好啊而家。哇！大個口有燈好鬼過癮㗎喎，斬燈㗎喎。